我而家要整一個 souvenir pennies，係 rainforest 係啊，而家 requirement 係兩個 quarters 之間一個 penny，好緊張。之後你要推入去咯，緊張啊！明明係我啊嘛，我嘅緊張。放到係推入去，哎好緊張，一齊啊！就要扭啦，我哋一齊添啊！哇好緊張你有力度㗎，你可以感受下。哎呀，而家好似喺度硬平緊啲錢咁樣咯。喂。哇，好重咯！真係啊！你攞到個咩咧？請問到最後會知啊！我想要咩？其實有咩揀㗎？可唔可以要星星啊？要睇你好唔好彩啦。三個都係呢一個星星啊！死啦停啊！仲有冇啊？仲有冇？哎呀！係咩嚟㗎？咁騎嚟㗎！哎呀好差！劣品嚟㗎，劣到喊啊！一個咋？冇啦。